大家好，我是租冤。咁就校區兩個字咧，喺房地產領域咧，就好似有一種魔力嘅。咁啊，每一次提出咧呢個物業喺校區咧，都會令到啲家長咧眼前咧會發光。咁啊，最近好多中介咧開始打起咧日本校區呢個旗號啦。咁啊，究竟日本其實有冇呢個校區嘅概念嘅咧？咁要討論呢個題目咧，一定要先了解咗校區呢個定義先嘅。咁喺中國，咁校區一般係指咧你喺學校裏面有冇擁有自己嘅物業。咁而個別地方咧更加嚴格嘅，咁持有嘅物業咧，一定要係住宅而唔可以係公寓。咁前嗰排喺深圳嘅福田咧就出現過更改校區嘅定義啦，而引發咗喺一連串嘅風波。咁大家就知道啦，校區房呢三個字咧其實有幾大吸引力嘅。而日本的校區定義和香港其實有些相似，根據居住地去劃分，所以有出現的情況就是租和住其實擁有同樣的權利，所以你不一定要去買了物業才可以進入這個校區。除了租售同權這個前提之外，日本的教育文化根深蒂固和香港和中國的精英教育其實很不同。日本是以平等教育作為一個前提，咁而日本的確可以做到真正嘅平等教育嘅。咁我哋首先講下硬件上面啦，無論你喺居住喺一啲小島或者農村，甚至喺大城市，其實佢哋之間嘅教育設施嘅差別咧，唔會好大嘅啫。即使係一個十幾人嘅一個島仔裏面啦，日本嘅中小學嘅教育設施，譬如操場啦、體育館啦、游泳池啦，所有嘢都齊全嘅。咁日本嘅一啲學校嘅面積咧，係根據呢個教育法規嚴格規定嘅，學生一個人數是少於或者等於40人的話，教室的面積必須大於500平方米，而學生人數在40至50之間的話，面積會增加比例而是增加的。另外我們經常都看到一些新聞都會說日本有些學校是只有一個學生都可以畢業的，所以我們可以看到其實日本政府就算是那間學校只有一個學生都會提供一個完整的教育給學生。除了硬件的設施之外，日本教育職員全部都是公務員身份，所以三至五年會根據教委會的安排進行一些區域的輪換，所以老師和校長不可以在長時間在同一間學校裏面去工作和執教。這個目的主要是為了這個教育的資源的均衡，令到這些師資不會出現了嚴重的失衡的情況，亦都令到一些偏遠的小朋友可以得到一個比較良好的教育，同城市的情況的師資是一樣的。現時日本的公立學校佔了學校的總數大概8至9成，所以在正統公立學校提供的平等教育之下，其實各方面的條件不會相差太遠。在差異其實主要集中在一些課餘活動產生，因為很多日本的家長都會選擇一個比較典型的方法，就是公立教育加一個私戰。私戰其實就是日本的補習社，因為初中公立學校一般全年授課會比私立學校少300小時，即是說會早放學1至2小時，而家長一般都會送仔女去私戰繼續學習。而日本好的私戰其實一啲都唔平嘅，一般高中一啲嘅私戰課程其實一年嘅學費大概55萬日元啦。需要知道其實日本嘅公立學校一年嘅學費只係30萬左右嘅啫。咁所以我哋可以講啦，香港同埋中國嘅學校資源唔係好均勻啦，咁所以令到個別嘅學校其實拉高咗個附近嘅樓價。而日本正好相反，其實係房價或者高收入嘅社區拉動咗當區嘅教育質素。當然好嘅學校附近物業總會有需求嘅，但係日本買物業除咗校區之外，其實有好多因素要考慮啦。而校區唔係唯一嘅標準，所以我哋要進行一個整體嘅分析先至可以決定到呢個物業值唔值得投資。咁下一次我哋講下有啲乜嘢好嘅校區，同時亦都係一個好社區。究竟呢啲區域個租務同埋樓價究竟係點嘅咧？今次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下次見。